即係輻射嗰啲都會噶嘛，即係現場當到好多人去到呢、這個九龍城，即係唔係必要或者唔係跌倒啊，唔係驚有淤血啊，或者會唔舒服啦。装修喎，做咗个搬砖。系啊，做好耐咯嗰度。
一年，香港少多一年，死兩年。Thank you.
成幾個餐都圍住你嘅，擺張台喺度。
如果你上咗車，第一個站你第一個站後邊落落邊嗰度。